揸咗1個半鐘頭就到咗伯明翰，然後再揸多個2個半鐘頭就到咗曼城啦。翻到呢個足球王國，今次係我第2次再踏足呢個曼城。一陣間咧就會去一間日本餐廳度食嘢，因為我朋友喺嗰度就做啦。咁跟住咧就會約埋另一個朋友一齊去行市集。咁我哋親子好會住曼城篇 ，Let's go！想食嘢啦！我哋到咗餐廳度，係咪啊？準備好未？食嘢係咪啊？我食薯條喎！到咗啦！呢就係香港人嘅市集啊！市集嗰啲咧係可以翻到2街㗎嘛？係啊，我係拍緊片嘅。細佬又積極揮毫，要寫翻個新年願望先 ，OK？ 寫完就掛上去啦 ，OK？ 市集嘅另一邊，哇！香港人嘅密度簡直就好似翻咗香港咁樣啊！睇下幾多香港人，好多嘢食喎呢邊，好多速食啊！好啦，逐檔睇下啦。呢間興華上次我哋喺 MK 嗰個港人集會都有葱油炸雞髀。細佬，你想食咩？係咪食雞蛋仔啊？你講啊，雞蛋仔。雞，你話雞啊？雞蛋仔。雞蛋仔，原味4個半，朱古力就5磅。呢個規模嘅犀利，咁多檔熟食，呢邊又有，嗰邊又有，幾多特食講？講咗8個字，終於有得食啦！雞蛋仔，請哥哥食啊！哇，咁食啊！好味啊！好唔好味啊？我覺得有啲奶咯。係，好。呢啲用奶整出嚟。係啊，奶同蛋咯。好啦，而家5點幾啦，睇下個場都仲係有啲人流喺度。乾貨嗰邊已經冇乜人啦，但係今日咧嘢食呢度咧仲有好多人。夜晚咧食完飯咧，我哋就會過去酒店 check in，唔知今次到酒店靚唔靚咧？好，誒到咯喎，就呢度咯。好，你拍啦，拍卡。記住啦呀！好啦，一眼望晒呢個 room tour 啦，就係咁樣啦。Sam， OK， 今日係咪去咗市集？市集好唔好玩？多唔多嘢食？冇。嚇，食咗雞蛋仔。雞蛋仔好冇味？好。哦，下次去唔去？好。OK。轉下眼，我哋就嚟到餐廳啦。今日我哋嚟咗酒店嘅餐廳裏面食啊，因為已經太夜啦，出面都冇乜餐廳可以揀。咁我哋喺間餐廳度食飯。第2日，我哋嚟個港式早餐，嚟到呢間餐廳，嗌個沙爹牛麵先。
今日我哋咧就去食完飯打機，玩咩叔叔？我哋一陣間去邊度啊？嗰個咁好冇嗰個。 ？Costco。我哋唔係 Costco 喎。打機啊！我係嗰個。打機好冇？打得爸爸。頭先我哋就食咗個港式茶餐廳，有沙爹牛麵啊，有多士啊，又有個通粉啊，加埋就20零磅左右。誒，都 OK 喎，味道有少少似香港嘅味道。大家有興趣可以試下。做咩事啊？佢拜年佢，睇下佢個樣，好似拜年。咩樣？自信滿滿嘅寶寶喎。個個嘢咯。聽聞呢一個商場咧，裏面有好多嘢睇。陣間你會去 Lamp 嗰度打機啦，跟住咧仲會睇下師奶嗰個水族館。如果入到去嘅話 ，OK， 因為好似話敷咗，跟住好似話敷Legoland都喺附面嘅。嗱，就係呢一個商場啦。呢個咁樣嘅天幕，就好似澳門威尼斯人咁樣。呢個商場咧連住咗 Sea Life Central、Lego Discovery 有 John Lewis Primark， 應該有好多嘢睇。哇！呢啲糖食到爛啊！你睇幾多？呢啲浮花嘅建築，仲唔係威尼斯啊？前面呢度就係啦。商場連接商場，呢度就係去 Legoland， 再加埋呢個 Sea Life， 仲有 Primark。哇！有呢度就係 Legoland 啦 ，Discovery Centre。唔知有咩玩咧？行去前少少地方就見到 Sea Life 水族館。好啦，我哋入去 Sea Life 裏面睇下有啲咩睇啦。好啦，我哋陣間會睇呢個 Turtle Beach 啊。入得去啦喎。哇，好靚啊！睇下隻海龜。海龜點嚟嘅咧？海龜。你睇細佬驚啊！冇事啊，細佬。冇事都冇事，係咪啫？睇下條魚啊嘛。turtle 啊，啲 turtle， 幾大隻。好玩。喺個水族館，除咗水族館之後咧，仲有個 shop 喺隔中間嘅。兩個幾開心。好啦，而家到摸海星嘅環節啦。上次喺新加坡都摸過一次。哇，得唔得意啊？好啦，到下一個景點啦 ，Legoland。不過呢個 Legoland 咧就唔係上次我哋去嗰個 Legoland， 就係 Legoland 嘅 Discovery Central 啊。睇下有啲咩玩先。好啦，入去啦，有啲咩睇咧？哇！呢度有機動遊戲喎。好啦，差唔多到我哋啦。陣間就係坐住呢架 Lego 嘅車，去裏面做射擊遊戲，拯救公主。OK， 好，前面係啱啱買嗰個射擊遊戲，比較短，
不過都叫做有得玩下咁樣咯。好啦，同上次一樣啊，都係有個呢啲咁樣嘅砌架 LEGO 車，跟住就喺唔同嘅賽道度玩。走！裏面有 coffee shop 喎，咁可以食啲嘢先喎喺度。好啦，玩到攰啦，食啲嘢先。喺度，呢度就俾啲比較細個嘅小朋友玩。好啦，今日嘅重頭戲竟然係打機，靚譜。要轉個把啊，知唔知啊？要轉個把。係啦，試下其他嘢，試下其他。轉左。係啦，接住。轉右。射去，遠啲射去啊，遠啲。哇！打完機啦，今日我哋食日本嘢，我冇咳先。好啦，就係呢間啦，Sensushi。我哋酒店隔離就係奧脱福球場，咁而家過去食個早餐先。好啦，到咗啦！哇，C朗啊！我一隻個棋啊！係啊，佢好勁啊！有呢個費格遜啦，係咪啊？教練嚟啊，教練。媽咪，鹹嘢啊！係啊，係啊，呢件波衫正啊 ，Sharp， 而家唔係用 Sharp 噶啦。哇，朗尼啊，朗尼啊，即係叔叔啊，朗尼啊，好勁嘅，好勁啊！呢度唔影唔得啊，曼聯啊，終於到啦！酒店行過嚟都係只不過係5分鐘嘅路程。快過搭車，所以我哋今日咧就徒步行過嚟，跟住咧就睇下朝下聖。事隔23年啦，終於重遊舊地。23年前我係跟過呢個遊學團嚟過呢度參觀，23年後帶住一家大細過嚟參觀下，朝聖下。好啦，到咗餐廳啦。哇！有好多嘢食喎，圓圓揾張台先。我上次嚟都冇去到呢個咩 cafe。我啲 breakfast 大少少啦，試下啦。捱下呢等，全部都係有球星嘅名啊！傑斯啊，傑斯我都好鍾意，當年打機都一定會用佢嘅。呢度就係餐廳啦，而家好早啊，9點零，未有好多嘅人喺度食。哇！如果呢度我諗有球賽咧，下面當然好多人啦，但係會唔會嚟上面都即係有啲人未必喺現場睇㗎嘛？可能喺呢度睇，即係感受下個氣氛。究竟以前嘅曼聯係點咧？哇！呢張得閒好耐㗎咯喎，
睇下呢張勁型仔真係。好，我哋有兩份早餐，一份就係 night breakfast， 一份就係呢份 full breakfast。我因為呢哎呀，嚇親我啊！邊個嚟㗎呢個？呢個紅魔鬼，一睇知好曳啊！睇下點解呢個魔鬼？好啦，而家去睇曼聯嘅鋪頭啦。究竟有啲咩嘢咧？幾多錢啊？呢個13磅，買唔買呢個？幾靚喎呢件！嗱，睇下呢個，呢個就係以前嘅足球，1878年嘅，好靚。2、3，哇 ！OK， 哇，好靚仔喎兩個都，係咪啊？轉眼我哋嚟到呢個 Warrington 啦。今日係呢間 ASK Interior。咁我哋喺呢度咧就食埋個晏咧就走啦，準備翻去 Milton Keynes， 因為咧翻去都要成3個鐘啊，所以咧中間仲要停一停喎，去下廁所啊，食下嘢咁樣，咁所以咧今日都要早啲翻去啦。咁今次嘅親子好去處曼城篇完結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